石榴石襯一個天然嘅粉晶啊！嗱，呢個天然粉晶，就加咗一啲石榴石喺側邊咧去做配襯，成個感覺咧好 vintage 㗎。意大利啊、法國啊、美國咧呢啲款好貴㗎，你見唔見到仲要價錢咧？佢成2.5卡嘅呢個拎拎都同時咧，我哋有兩套嘅啫粉晶，一套咧就係我呢個咧 vintage 啲嘅、grand 啲嘅。一個咧就係仙氣感重啲嘅，呢一個好靚啊！呢個係啦，果凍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。咁我哋一齊咧俾大家睇一睇個效果。呢兩個係啦，呢個咧一個咧就係vintage 啲啦，有兩隻色淺粉紅色嘅一個芙蓉石啦，我哋叫招財啦、招人緣啦、招姻緣啦嘅粉晶啦，係啦，跟住阿玲玲呢個咧就係比較仙氣感重啲嘅，兩個俾大家選擇，保證冇黑點，但係有天然嘅棉水入邊係正常嘅，但係已經咧嗱，阿玲玲喺度啦，佢見到咧好粉嫩，好果凍，唔係，同埋佢係果凍完全冇黑點喺入面，咁係好靚啊嚇！咁咧嗱，做到呢一個講緊珠寶級別嚟講嘅粉晶啦，其實咧再加埋我哋50年歷史嘅廠嘅鑲嵌啦，呢個咧分別咧真係超級抵。咁視乎翻咧你媽咪咧係中意啲咩款啦，或者係你中意啲咩款啦？嗱，有兩個款嘅。呢個咧就係阿二汪咧少奶咧戴緊嗰個款嚟嘅，就係佢嗰個耳仔嗰個款啊。係啦。OK， 380蚊㗎咋嚇 OK， 咁我戴緊呢個咧，呢個係比較斯文少少嘅，係啦，有寫呢一個啊，有寫呢一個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睇下大家咧中意邊一個款啊？